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豉椒排骨煎米粉。主要嘅材料有，我哋首先就係煲滾水，熄火，然後將米粉擺喺熱水裏面鬆開佢，跟住擎乾水之後備用。再落嚟就燒熱油鑊，將已經擎乾嘅米粉將佢擺落去個鑊裏面，將佢盡量鬆開，千祈唔好壓實佢啊。然後跟住將佢一邊煎到微微金黃色，就反去另外一邊，煎到兩邊嘅顏色都差唔多啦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先放喺碟裏面，然後跟住備用。跟住再喺同樣嘅鑊加少少油，我哋就先將飛牌加入去裏面煎香佢。飛牌咧都唔需要預先咧落任何嘅調味料，因為一陣間咧我哋嘅調味因為有豆豉喺度啊嘛，咁個味道已經好足夠噶啦。我哋煎排骨煎到兩面都係開始轉色啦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撥埋一邊，喺另外一邊咧就先炒香啲洋葱。炒香洋葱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加埋紅椒入去一齊炒。再加埋豆豉入去，一齊炒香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可以落半碗嘅水加入去裏面，去盡量將排骨煮熟。跟住我哋就鹹味已經足夠啦，就加多1茶匙嘅糖入去。如果覺得唔夠水分嘅，就一路可以加一啲熱水入去。試味之後，如果味道唔夠，可以加多1茶匙嘅蠔油同埋少少個糖入去。調好味道之後，跟住最後就可以用生粉水埋芡，咁就完成噶啦。我哋就將炒好咗嘅排骨放喺米粉嘅上面，你睇下呢一碟又快又簡單，而且好惹味嘅豉椒排骨煎米粉底就完成咗啦。希望你哋都中意啊！最重要嘅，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，多謝你哋，拜拜。